呢一個櫻花盛開嘅季節，花瓣隨風飄落，就好似我哋嘅過去一樣，冇辦法再翻返轉頭。而每一塊花瓣都承載住一個故事，有啲係甜蜜嘅，有啲係心碎嘅。失去、孤單都係人生嘅一部分。然而，櫻花雖然短暫，但係佢喺春天都係依舊如此迷人。就好似我哋嘅人生一樣，雖然有失意，但係亦都擁有無盡嘅可能。喺每一個人生嘅低谷入邊，都等我哋學識珍惜當下，勇敢面對，因為只有經歷過風雨，先至可以喺陽光之下重生。就等櫻花提醒我哋，生命嘅美好在於佢嘅短暫，把握每一刻，迎接新嘅開始。喺櫻花樹下，再次相信愛同埋希望，未來一定會更加美好。